今次我哋嚟到沙巴，行東南亞最高嘅山。尋日凌晨就到咗機場，我哋喺機場酒店瞓咗一晚。我哋而家上車準備去神山公園啦。而家係2:04，我哋啱啱行完市集同埋去咗牧場參觀，而家終於嚟到神山公園啦。其實除咗神山公園都有其他住宿可以揀嘅，但係因為呢度近起點多啲，方便啲，而且唔使同啲唔識嘅人一齊住。我哋而家 check 咗 in 啦，而家入住呢個神山公園咯，只能行得咁快嘅。哇！而家啲山屋咁靚嘅，成間酒店咁喎。我哋住過玉山已經覺得，有露台添。我哋第2日嘅早餐都係喺同一個地方，係自助餐，有勁多嘢食，全部都勁吸引咯。仲有我好鍾意飲嘅拉茶。出面露台仲有勁多嘢食咯，有麵檔，有湯嗰啲啊，跟住有人喺度整嘢食嘅，好似omakase咁。跟住入面仲有啲穀物片，有奶啦，有啲生果，有嘢飲，跟住有啲粥嘅配料，仲有燒賣，勁多嘢食真係。食完早餐，我哋準備出發啦。我哋而家搭接駁車。唔使10分鐘就可以去到登山口㗎啦。上車之前有個位係登記請背負嘅，我哋就請咗一個，佢同時都係我哋嘅嚮導。佢嘅收費係按重量計嘅，咁每1公斤就收14蚊馬幣，即係大概28蚊港紙到啦。我覺得呢啲錢係值得俾嘅，因為你上到咁高海拔，你都唔會知好多突發嘢。你唔會知你嘅身體狀況會係點，多一個人分擔重量係好好多。我哋終於到咗起點啦，而家準備行山啦。我哋第1日嘅路程係6.5公里，爬升大概係1382米。見到呢度有啲登頂嘅證書，見到有啲彩色同黑白色，跟住問翻原來黑白色嗰啲呢係上唔到山頂嘅證書嚟，原來上唔到頂都可以申請證書，不過就會變咗黑白色，好似中間嗰張咁。一開始嘅路況都好靚。大部分都係鋪好咗嘅石級嚟嘅，比起上次台灣嘅玉山，我哋覺得今次嘅難度係提升咗嘅，因為佢爬升係更加急。
我哋好快就見到第一塊牌啦，行咗500米啦。到咗第一個涼亭啦，沿路都會經過好多涼亭，基本上每個涼亭都會有廁所，仲要係每個廁所都好乾淨。佢哋第3個亭，呢度周圍都有好多松鼠，勁得意。呢邊啊，好似落雨啦。3公里啦，終於就係死啦！哇！終於到咗3.5K 啦，而家停咗雨啦，去到差唔多東部山莊個高度。東部係254嚟，唔係差唔多2600嘅都係，係啊。但我哋行咗差唔多3個幾鐘，因為坐喺度食嘢，坐咗好耐。哦，呢個就係拉央。哦，呢個亭好大喎。有間屋入邊已經差唔多4公里啦。跟住嚟2800度，呢家嘢都漲咗啊！應該個袋好多嘢食都漲晒啊！已經唔得啦，要瞓啦。過咗4K 啦，見到都懷疑人生啊！呢條樓梯。呢份係我哋嘅午餐，係旅行社嗰邊準備俾我哋。就嚟到啦，我哋仲有1K咋，就到山屋。山屋之前最後一個亭，仲500米就到啦。望到神山山頂啦，已經。仲有200米就去到第2間山屋啦。頂住啊！你睇下呢度，哇，好靚啊呢度，
我哋冇白行啊！係啊，希望聽日天氣都有咁清。希望啦。終於上到嚟啦！耶！before 10. And then tomorrow check out before 10:30 in the morning. If you like, penalty will be 100 ringgit. Okay. So your room just take the stairs behind you. Up. 我哋而家準備上房啦，呢度真係比我哋想象中大好多，好豪華，完全唔似一間山屋。哇！呢度嘅晚餐都勁豐富咯，仲要係飲食，仲有佢個湯係勁好飲，我飲咗幾碗我哋。正啊，有得拉繩上，開心仔啊！我哋第二日嘅路程係2公里，爬升就大概係822米啦。呢度嘅路就崎嶇啲嘅，有部分係有繩輔助，有啲要用埋手，不過都相對都算 OK 嘅，對我哋嚟講。到 checkpoint， 好啦。呢個 checkpoint 嘅休息站咧，入邊係有床啊，但我哋唔入去啦，我哋喺度算啦。臨上山頂前一段真係好凍啊，差唔多0度度，我已經出動咗雪褸。但係佢都仲係着緊衞衣咯。So where is the St. John? 唔得，我想攞我亂包。過咗4千啦。真係到頂啦！我已經喺山底瞓着咗。
喺個山屋上面有個郵筒可以寄明信片嘅，佢屋入面都有啲明信片可以買嘅。影低佢先。哇！真係好似熊仔。我哋終於落返山啦，就嚟去返起點啦。唉，咁就行完啦。我哋準備出返市區飲肉骨茶，食喇沙麵，好期待㗎，諗起都肚餓。